詩篇55篇第23節，神啊，你必使惡人下入滅亡的坑，流人血行詭詐的人必活不到半世，但我要倚靠你。嗱，呢一節經文呢，就係成篇詩篇55篇最後嘅一節經文。咁喺呢一節經文呢，同上一節嘅經文呢，形成一個好強烈嘅對比。因為呢，喺上一節經文嗰度講到呢，你即係呢個他永不叫義人動搖。一方面就係義人，神係讓呢啲嘅義人因信稱義嘅人係永不動搖。但係呢，喺呢節經文23節呢，對比嘅就係咩呢？就係嗰啲嘅惡人。呢啲嘅惡人呢，就係唔敬畏神、離棄神，喺佢哋嘅行事為人係行出惡嘅呢一班嘅人。咁個對比喺邊呢？就係呢度佢話呢，你必使惡人下入滅亡的坑。嗱，呢度呢就係講到好清楚呢，係神喎，係神讓呢啲嘅惡人入去嗰個滅亡嘅坑。嗱，喺聖經咧好多時就用呢個坑咧去代表咩咧？代表嗰個嘅死亡。因為咧人死咗就會埋葬，咁啊就好似咧掘一個坑咁樣。咁所以呢度咧就係好形象化地去描述惡人佢嘅結局，係神讓佢哋滅亡嘅結局喎。咁啊，跟住咧，另一方面就講到流人血行詭詐的人。嗱，惡人嗰度咧就係一個好廣泛、好普遍地所指導嘅嗰啲嘅人，但係呢度咧就再具體地講嗰啲咧流人血行詭詐嘅人，即係呢班人其實都係惡人，但係佢哋咧喺嗰個暴力、喺嗰個嘅詭詐嘅裏邊咧。個結局係點呢？必活不到半世。嗱，即係話呢，佢哋嘅生命係會好短暫，活唔到半世。咁呢，即係我哋你睇你依家嘅壽命，一世人係幾長啦？咁啊，即係依家嚟講呢，就可能會長啲啦，因為醫學啊。但係以前啲人呢，半世，咁啊可能又短啲喎。但係呢，喺即係最早期啊，嗰啲人又好長喎。咁所以呢度呢，到底幾長呢？就唔係個重點。個重點就係呢，活不到半世呢，其實係形容佢哋唔係話即係一般人響到最後嘅歲數而死。咁所以呢，喺呢度最後就係講咩啊？但我要倚靠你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。大衛佢公開講要倚靠你，同樣我哋今日都要倚靠我哋嘅神。親愛嘅天父，主啊，我哋感謝你，因為你應許咗義人係永不動搖，但呢啲嘅惡人佢哋會落入去滅亡嘅坑。主啊，我哋需要倚靠你，我哋亦都需要去睇到你自己嗰個嘅作為。祈禱奉主名求，阿們。